Hello，歡迎大家收睇 Tony Sport 嘅時間車路士賽後評啊嚇，咁呢一個就係啟德嘅現場直擊啦。咁其實先講入場嘅感受先啦。咁我就唔係第一次入啟德場嘅。咁其實之前香港隊嘅亞洲杯外圍賽我都入過幾次㗎啦。自己就一定係早入場嘅，因為我睇戲啊或者嗰啲都係啊，我好憎遲入場阻住人睇嘅。咁所以我自己一定係早啲入場嘅。咁但係即係睇波就唔同睇戲啦。即係睇波，佢即係啲人係成日要起身走嚟走去，又有啲人會偷雞睇下有冇人坐呢個位，如果冇嘅話自己繼續坐，如果有嘅話佢先走開。咁所以就我唔係話討厭嘅，但係真係你喺我前面行嚟行去，你又場波踢緊咧，咁你就真係好 disturb 我嘅。咁你半場行都算啦，咁但係我嗰行就好似啲人成日 check 撳住，唔知喺度做緊咩。咁點樣都好啦，咁場波我哋輸咗，咁但係我自己認為就都係嗰句啦，熱身賽同埋我哋啲人都未翻齊嘅。即係你話呢個正選陣容話俾你聽，英超係呢個陣嘅話，你應該嚇到飆尿都似嚇，即係唔係話揾藉口啊。即係我自己認為有啲人真係唔夠班打正選，或者真係後備料嚟嘅。即係譬如傑騰斯啊，呢一個嘅力高啊、昆達啊、杜新啊，後備料嘅啫，係嘛？喺講落去之前咧，首先真係要呼籲大家就係要 like Tony Sport 嘅 Facebook 專頁啊，因為咧Tony Sport 嘅 Facebook 專頁咧就唔係成日運行啦，以前咁，所以咧嗰個曝光率咧可能就唔係好高。咁啊，最近都活躍翻出文㗎啦，咁希望咧可以令到嗰個嘅專頁嘅曝光率咧係提升嚇，因為我哋睇到啲數據就係你 keep 住出文咧，佢就有 keep 住將我啲嘢曝光嘅。咁希望大家未 like Tony Sport 嘅 Facebook 專頁咧，就幫手 like 一 like 啦。咁如果你係第一次聽小弟嘅頻道嘅話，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 subscribe Tony Sport 嘅 YouTube channel 嚇。咁啊，幫我咧就係將嗰個訂閱人數咧就係第一步推上1000先。咁喺呢度先同大家講聲唔該啊！好啦，我就今日就唔係話講啲咩戰術嗰啲，純粹我就講啲個別球員嘅表現。首先，韋碧克同祖奧柏度嗰個，我諗嗰個化學作用冇啊，即係暫時未有好多。祖奧柏度就有陣時都鬥到幾後，咁佢就好多嘅嘗試嘅爆破啊，嘗試即係去組織啊，但係都係爭啲，可能真係個供應唔夠都唔出奇。咁啊，昆達就佢有速度，亦都即係好積極啊。咁但係我唔知道佢係未適應啊，定係點樣？佢好多時啲決定都係錯，有一球就片到冇雷公咁遠嚇。咁啊，傑騰斯就對翻啲強隊都係嗰句啦，所以我就係話佢之前有表現係應有之義嘅，對住奧式。咁跟住打回原形，亦都係我自己意料之外。咁卡斯度喺度，你見到就嗰個中場嗰個屏障啊，或者係即係佢用腳波啊，佢啲走位啊，咁就點都好過沙爾號嘅。咁但係沙爾號好多時佢就要自己鬥後去幫手包啲位咧，即係你話中間擺翻佢得佢一個喺度鬥住咧，其實你都會遇到就係好牙煙啊。咁想講今日就想講帕列斯達，即係你見到啲資料顯示佢兩隻腳都得，咁但係你會見到喺現場睇咧，佢就用左腳多啲嘅，咁同埋佢就好似就係右路嘅古古列拿咁樣，佢好多時就殺咗入中間，咁昆達就會包翻佢個位，但係你話佢又做唔到古古列拿嗰種威脅咧，暫時就見唔到。同埋就係我覺得佢如果佢用左腳多啲，咁右邊打即係左腳用打右邊，睇下再睇下點樣先啦。即係我真係點解咁貴即係點解值咁貴咧？我要再睇一睇。咁啊，杜生啊唔使講噶啦，賭神就快啲走啦啊！
咁啊，科芬蘭呢啲睇下揾翻個正常少少嘅拍住佢又會點樣啦。我哋成日見到即係我喺現場睇就成日我哋嘅左路咧係好空嘅，即係祖雲達斯佢係好多時可以喺我哋左路嗰邊如取如攜啊！呢個亦都係比較論盡嘅一個地方，我自己覺得啊，即係我哋往往就唔知點解硬係有一邊咧特別空嘅，人哋任推嘅，其實輸咗球都係嘅啫嘛，任推跟住撳翻入中間，人哋個科數一仔11號啊射個靚波，咁呢啲又冇辦法。咁啊，跟住你話後備啦，換出嚟嗰啲，咁你又見到艾斯迪華奧其實就真係用波啊，盤樓啊嗰啲，佢真係高啲，即係一個好有 potential， 好即係如果用得好或者係培訓得好咧，真係會係好犀利嘅一個球員嚟嘅。咁啊，即係講一講一個好耐冇出過嘅一個球員啦，梅特力啦。點解特別講佢先咧？就係因為我見到佢同艾斯迪華奧嘅嗰個配搭咧，或者嗰個默契火花咧係有少少嘅咯，已經啊唔錯喎。我覺得佢哋兩個夾幾下波 OK 喎。咁係咪可以真係翻嚟一隊咧？咁呢個就等沙比去決定啦。咁就我都有啲詫異，就係沙亞有得出啦，沙亞有得出啦。咁但係都係麻麻地，我自己覺得。尼高拉斯積神咧就佢都點講咧？我成日覺得佢好滑稽啊！佢啲動作即係睇直播就已經覺得好滑稽，有陣時。咁但係睇現場就更加想笑。咁但係有啲嘢就係佢可以幾個前鋒冇嘅，就係譬如佢嗰個引球推進啊，佢嗰個停球組織啊，都有個功架喺度嘅。咁但係佢功架還功架，就係又係嗰啲腦筋上邊嘅決定啊，或者係有陣時啲埋門啊，係會令到人啼笑皆非。咁但係又冇話唔用得嘅，除非你真係買前鋒嘅啫。咁啊，哈薩克仔薩帕耶夫就我都係覺得幼嫩少少，但係都係可以培訓嘅。咁啊，艾斯美連奴咧就唔知點解啊嚇，即係沙比就淨係擺佢打閘。咁我就係成日諗下，沙比會唔會俾佢試下打中堅咧？但係又好似好唔會咁樣喎嚇。咁就再睇下啦。咁啊，伊素古路就同拉維亞都係個狀態都係起伏不定少少啊。咁啊，戴納更加就冇講啦，冇咩想品評啊，戴納哥。再數落去彭達斯啦，彭達斯就我一個我覺得即係啲人話新股圖又好，點樣都好，佢係值得多啲機會嘅，我覺得可以培訓嘅呢一個。即係雖然佢喺史特拉斯堡個表現都係有啲浮沉，但係我哋嘅山齊士咪又係浮沉，所以唔緊要啊，我覺得唔緊要啊。反而有啲失望嘅就係尼圖今場冇啦，咁我估就應該對米蘭嗰場波就會喺度嘅，所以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就對波去試沙比嗰樣嘢，其實沙比我見到佢都好少話特登用中間嘅，佢都好多兩邊，咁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因為你而家猜唔到啊嘛，你班人，即係你呢班中場或者係你一班後生仔，你話如果要中間破密集或者係用控球控傳去撕破對手嘅防線，其實就真係有啲強人所難，用多啲兩邊即係落底線 cut back 都冇問題㗎，我覺得都係一個進攻嘅套路嚟㗎，只係呢班波或者係呢班球員佢嗰個能力真係有限咁解啫，我自己覺得就係即係唔緊要，我覺得熱身賽真係唔緊要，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
咁啊，下條片就同大家講翻一啲車路士嘅轉會新聞啦。啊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